高中文科嘅歷史會有小班授課，教學內容除咗常規嘅歷史課程之外，會加入人文學科論文寫作技巧嘅內容，希望可以訓練學生嘅批判性思維同埋論文寫作能力。而且除咗老師授課同同學討論之外，亦會安排去到澳門或者鄰近城市嘅實地考察，反思歷史文化資源嘅管理同埋利用情況。喺高一全級都會上中華文化呢一門課程，主要以專題嘅形式圍繞生活中嘅傳統文化，令學生認識到中華文化嘅唔同層面。課程將會先介紹文化嘅第一個層次物質文化，令學生從嗰啲可以睇得見嘅實物開始，延伸到文化嘅其他層次。除咗老師授課之外，課堂內容仲包括文物複製、非遺體驗，好似圖片所示咁樣，都係過往學生嘅作品。同時，學生亦會就唔同嘅文化議題進行探索同討論。喺條件許可嘅情況下，亦會安排澳門嘅實地考察，加深學生對本地文化嘅認識。我哋所有培正嘅同學喺高二嘅時候都需要學習國際關係。大家都知道國際關係影響到我哋每一個人，譬如油價嘅升跌都會直接影響到我哋日常嘅生活開支。例如油價升咗，我哋揸車入油就會貴咗，我哋去餐廳食嘢都可能會貴咗。國際關係咁重要，但我哋對國際關係嘅了解又有幾多呢？唔知大家有冇諗過，美國點解成日都同中國大陸過唔去嘅呢？照道理嚟講，中美喺二戰嗰陣時係盟友，日本喺二戰嗰時偷襲過美國，但係點解今日嘅美日關係總好過中美關係呢？又例如俄羅斯進軍烏克蘭嘅事件，我哋每個人都好關心，但我哋對佢哋又了解幾多呢？唔知大家有冇諗過，點解俄羅斯咁反對烏克蘭加入北約嘅呢？同種族嘅俄羅斯同烏克蘭點解又會有咁大嘅仇恨嘅呢？又點解美國同俄羅斯嘅關係總係好唔到嘅呢？想知道呢啲內容，高二國際關係會話俾你聽。高三所有嘅同學都要學習歷史時事。歷史時事又係講咩呢？好多人都會覺得學歷史冇用，但事實上又係咪真係咁樣呢？歷史時事就係將歷史同時事相結合，利用歷史為我哋提供生活嘅借鑑，增加同學們對正在發生事情嘅認識。透過歷史時事嘅學習，使大家做一個睇事情更加全面嘅人，唔會人云亦云。可能同學會問，咁歷史時事即係學咩啊？我為大家舉個例子啦。大家都知道特朗普上台後對我國發動貿易戰，因此我做咗一個中美貿易戰嘅主題，結合歷史同時事話俾同學聽美國打擊我國高科技產業嘅原因，同埋用歷史嘅事例話俾同學聽點解喺中美貿易戰入邊我國點解唔可以讓步，再利用歷史事例使同學明白到美國隨便發動貿易戰係好危險嘅。